好，搞掂啦。嗱，咁跟住咧就開始到 acid base 啦，翻嚟咁樣。嗱，acid base 嗰度你要温幾樣嘢啫？第一嘢你要知道嗱，當然啦 ，acid base 嘅 reaction 你一定要知㗎啦。但係 acid 同 base 之間嘅 reaction 本身唔係佔好多㗎啫，係啦，本身唔係佔好多分嘅啫。咁但係當然啦，你至少有定個底先啦，至少有定個底啦。第二件事就係話你要知道佢哋個 pH 點計啦 ，pH 點計 ，indicator 點轉色啦，同埋幾時要轉色啦，幾時轉色。跟住好啦，跟住開始到最緊要嘅地方就係個 source 點 prepare 啦，係啦，個 source 點 prepare 啦。同埋就係到點樣去 prepare 個 solution 啦，同埋最後就係到 titration 啦。咁一陣會話俾你知道你 prepare 個 source 同埋嗰度要點做法嘅。咁嗰度或者會嘥多少時間講嘅。而家翻返嚟 acid 度先。好啦，嗱，温 acid 同 base 嗰度基本上你温3嘢就得啦。咁問自己究竟點為之係嗰一樣嘢？佢嘅 physical property 同埋佢嘅 chemical properties 得唔得？第一件事就係 acid 先啦。嗱 acid 好少人問你定義嘅。acid 好少人問你定義，不過我都寫定先啦，就話識得放 H 正 AQ 嘅東西就叫 acid 啦。OK， 嗱，識得放 H 正嘅嘢就叫 acid 啦。咁好啦，佢哋有佢各自各嘅 physical properties 啦。第一件事，如果點樣濕嘅 litmus paper 會變做紅色。嗱，當然啦，你可能話，如果嗰張 litmus paper 係乾嘅，但係只要你開喺 AQ 度嘅話，咁基本上都 OK 㗎啦。咁個 moist 只係順便幫手嘅啫。咁好啦，第二件事就係識得導電嘅，但係要去到 aqueous state 先識得導電嘅啫。aqueous state 先識得導電，提翻呢個位。好，跟住就開始到呢一度啦。未入 chemical property 之前，仲要介紹多個字俾大家知嘅就係佢個 basicity。好啦。嗱 basicity 呢個字要留意啦。雖然佢個字有啲似 base， 但係其實佢同 base 係完全冇關係嘅。就係話，好啦，就係話究竟一個 molecule 裏邊究竟有幾多粒 hydrogen ion 係可以，即係有幾多 hydrogen atom 係可以 ionize 嘅咧咁樣。咁呢個就叫 basicity 啦，得唔得？就係咁做法。咁點知啊？咁我咁列一列先啦。基本上我哋有3隻嘅，第一咁啦 ，basicity。有1號啦、2號同3號。1號嘅就叫做 monobasic 啦，2號嘅就大 basic 啦，3號嘅就叫 tribasic 㗎啦。咁我哋基本上咧喺呢一度，我哋會用到嘅 acid 得幾隻嘅啫。第一隻就係 HCl 啦 ，HCl 係 chloric acid 係用 monobasic 嘅 ，HNO3 都係 monobasic 嘅。同埋呢一個 6,3-COH ethanoic acid 都係 monobasic acid 嚟嘅，得唔得？提多一次啦 ，CH3COH 真正放 H 嘅咧係呢一個嘅啫，真正放 H 正嘅只係得 COOH 嗰個 H 嘅啫 ，CH3 嘅3係唔放嘅，CH3 嘅3係唔放 H 正出嚟嘅，提翻啫。大 basic acid 嘅有佢啦 ，H2SO4 啦。有時大家會見到一隻咁嘅嘢都係嘅 ，H2CO3 都係嘅，俾咗個 information 嚟嘅啫，就係佢啦 ，carbonic acid 嚟嘅。點解我哋會講 carbonic acid 咧？就因為你以前學過 CO2 溶落水嘅時候會出 H2CO3 噶嘛，就係呢一個嚟嘅啫。OK。最後一個嘅 tribasic 就係得佢嘅啫，你學咗咁耐都係佢嘅啫 ，H3PO4 phosphoric acid。得唔得？但我純粹講晒啲例子先，我純粹講晒啲例子。好啦，跟住我哋會入嘅就講翻嚟呢一度啦。嗱 ，basicity 嘅意思只係強調咗就係話一粒 molecule 可以放幾多粒 atom。佢就係可以放幾多粒嘅 H 正出嚟啫，但係佢從來冇強調過究竟係放晒啊，定係放唔晒嘅。即係咩意思啊？呢、個例如我用 phosphoric acid 做例子，即係話俾你知道呢度有3個 H 嘅 atom 可以 ionize 變成 H 正，但係從來冇人話俾你知道呢3個 H 正一定會一次過一齊 ionize 晒，佢冇咁講過嘅。即
即係好簡單呢樣嘢。歷史詞只係話俾你知佢可以放幾多，但係冇人話俾你知佢係咪放晒，即係咪 strong exit 同 weak exit 唔係嘅。所以千祈唔好諗多咗就諗住快 basic 應該 strong exit 啦，唔係㗎。你反而見到反而呢一紮先至係 strong exit 嚟嘅。咁呢陣我哋去到 strong exit、weak exit 嗰陣時，我哋再慢慢講翻㗎啦，得唔得？但係千祈唔好將個 strength of exit 同 basicity 搞錯，得唔得？睇翻呢樣嘢啫。OK， 好。好啦，跟住會入到 chemical properties 度啦。chemical properties 嗰度我哋會講幾隻嘅。嗱，首先我哋會講嘅就係 neutralization 啦。咁 neutralization 有咩特別啊？至少大家記得 general 嘅 equation 先啦 ，acid 加 base 出 salt 同 water。好啦，嗱以前你 form 2嘅時候學嘅咧就係 acid 加 alkaline 出 salt and water，咁而家有少少唔同啦，而家係 acid 加 base 出 salt and water。點解更加唔強調 base 咧？我唔講 alkaline 咧。咁一陣間我哋去到alkaline 同 base 嘅時候，我哋會慢慢講翻㗎啦，得唔得？咁而家暫時聽住呢個名先啦。咁 base 有乜嘢啊？可以包啲咩咧？例如，其實都唔使例如啦，係得呢3種嘅啫。metal oxide 啦 ，metal hydroxide 啦，同埋佢 ammonia 都係。好啦，發生咩事？我是但舉個例子先。例如 HCl 遇到 magnesium hydroxide。佢變成啲乜嘢 ？hydroxide 同埋 H 正會黐埋一齊變成水㗎啦，而 magnesium 就會遇到 chloride 就會變成 magnesium chloride， 再加水。咁當然盡量將佢哋平衡上去啦。Mg 齊啦 ，Cl 未齊嘅，乘翻個2俾佢。齊咗啦，跟住 H 1 2 3 4個 H 2個 O， 所以 H2O 嗰邊都乘翻個2俾佢，咁做法啫。關於 neutralization 嘅 chemical equation 有冇問先？應該還可以，好啦，如果得嘅，我去下一隻啦。第二隻就係佢啦，我好強調嘅就係呢一個，就係、當 HCl 遇到 NH3 嘅時候會點？好啦。當如果呢個 ammonia 遇到係 chloride 嘅話，會點咧？嗱，基本上我會照出翻隻 salt 嘅啫 ，ammonia 就會變成 ammonium 啦 ，NH4 正 Cl4 咁嘅啫。但係你會見到佢冇咗一嚿嘢㗎。我 expect 應該係 acid 加 base 出 salt and water only， 但係呢一個係完全冇水㗎，係啦，完全冇水嘅。咁點解？呢就會解啦。假設我用呢個 HCl 遇到 NaOH 做 reaction 咁計法啦。咁啊好正常一條 reaction 嚟嘅啫。我將佢拆翻晒啲步驟出嚟，最後你會見到啲咁嘅嘢㗎。HCl 變成咗 H 正加 Cl4，NaOH 拆開咗變成 Na 正同 OH4， 咁 H 同 OH 黐埋一齊就變成咗 H2 啦。呢個就係真正嘅 neutralization 嘅，得唔得？你見到無非我做到嘅東西就係 Na 同 Cl 最後會黐埋一齊 ，H 正同 OH4 會做咗呢個 H2 出嚟嘅，咁嘅意思啫。咁最後個 overflow 就會係咁嘅東西啦。咁得嗱，呢個你見到咁嘅嘢嚟嘅，見到係有水出嚟啦。好啦，但係問題如果係 HCl 遇到呢個 呢個 NH3 會點咧？HCl 拆開嘅時候變成 H 正加 Cl4 都冇嘢㗎，但係 NH3 遇到水嘅時候，先至可以拆開變成 NH4 正，再加係 hydroxide， 跟住先至會做到個 neutralization 出翻水。咁我特別喺邊咧，就因為 neutralization 嘅時候，其實佢係有出到水㗎，但係問題係 ammonia 一開頭嘅時候已經用咗一粒水嚟做嘢啦，所以咁嘅時候一個用咗一個收咗嘅時候 overflow 最後變出嚟嘅就變成咗最後係冇寫到粒水出嚟㗎。純粹提翻呢一樣嘢啫。總之一句到尾就係話，如果你見到 ammonia 做 neutralization 嘅時候，小心你會有心理準備係冇水出㗎。OK， 好，第二件事啦，就去到。如果 acid 啦，遇到 carbonate 同埋遇到 hydrogen carbonate 嘅時候會點？咁 acid 如果遇到
如果呢個 carbonate 啦，或者遇到 hydrogen carbonate 嘅時候，出嘅嘢係類似㗎。都係會出翻 salt 啦、water 啦，同埋 carbon dioxide 嘅啫，得唔得 ？Action 見到呢個 carbonate 或者 hydrogen carbonate 嘅時候係出翻 salt、water 同 carbon dioxide， 分別在喺邊一度咧？咁我試下用呢兩條色俾你睇一睇，你就知點解㗎啦。好，咁啫，個分別就在於呢一度啦。你會見到嘅就係 Na2CO3 同埋呢個 NaHCO3 佢哋之間做嘅 reaction 嘅分別在喺邊一度咧？但係講真，佢哋出嘅嘢係完全一樣嘅，都係出 NaCl、出 CO2、出 H2O， 出嘅嘢係一樣㗎。唯獨唔同嘅咧，只係爭個 mole ratio 嘅啫。上面嗰條係2 mole 嘅 HCl 遇到1 mole 嘅 Na2CO3 出2 mole 嘅 NaCl 再加 CO2 再加水。樓下嘅係1 mole 嘅 HCl 再加1 mole 嘅 NaHCO3 變成 NaCl 加 H2O 再加水，爭少少嘅啫，純粹個 mole ratio 分別，但係出嚟嘅 product 係完全一樣嘅。第三個 reaction 嘅就同日啦，因為啱啱 metal 嗰陣時都講咗 ，metal 遇到 X 出翻 salt 再加 hydrogen 嗰條啫。咁呢條唔使講啦，啱啱講咗咁耐，係咪？好啦，跟住我哋會入嘅就開始入到 base 嗰度啦。好啦，關於 base 同 alkaline 嗰度要留意幾樣嘢啫。嗱 ，base 同 alkaline 俾我哋呢一度係分得幾開眼嘅，分得幾開眼。咁有佢自己各自各嘅特別嘅地方啦。嗱，有咩特別咧？就係、喺 base 嘅定義嗰度，即係如果人哋問你乜嘢叫 base 嘅話，或者可能你 MC 度問你咩叫 base 嘅話，佢好強調 chemical property 嘅，好強調 chemical property， 佢好強調就係 base 啦。係可以 neutralize 到 acid 嘅。好強調一樣就係佢識得 neutralize 到 acid 嘅就叫 base 啦。咁例子嘅就係呢一紮嘢，可以係 metal hydroxide， 可以係 metal oxide， 可以係 ammonia 都得。但係 alkaline 咧，佢個定義強調嗰位咧，就強調佢個 physical property 就多好多嘅。佢好強調嘅就係識得放 OH 負嘅，就叫做 alkaline 嘅啦。佢強調嘅係溶起水放 alkaline 嗰下。咁例子係啲咩咧？就係呢幾隻啦。Group 1嘅留意啊 ，Group 1嘅 metal hydroxide 同埋 metal oxide， 即係 Group 1嘅 metal hydroxide 同埋 Group 1嘅 metal oxide 都計嘅，即係 NaOH 係嘅 Na2O 係嘅 ，calcium hydroxide 係嘅，冇啦。即係例如你咩 calcium oxide 啊、magnesium hydroxide 啊、aluminium hydroxide 啊，全部都唔包落 alkaline 度嘅，再加埋 ammonia 啫，咁再加埋 ammonia。咁呢一紮嘢，而家你見到我數出嚟嘅 Group 1係 metal hydroxide。Group 1 metal oxide， 跟住 calcium hydroxide、ammonia 呢一紮嘢，全部都係掂水嘅時候係識得放 hydroxide 嘅 anion 嘅，咁先至叫做 alkaline， 得唔得？咁所以你咁講啦，其實某程度上 base 包含嘅係，雖然佢哋大家個落嘅定義係明顯係兩個方向嚟嘅，但係會見到就係 base 基本上包嘅係明顯多好多嘅，至少會包啲唔用嘅嘢先啦。Okay？啱啱我哋講完晒啲定義之後，又係時候入翻 physical properties 同埋同埋呢個 chemical properties 嗰度啦。嗱 ，physical properties 嗰度我哋強調嘅係強調 alkaline 嘅，係啦。點解講啊？因為 base 咧有啲少都唔會水噶嘛 ，base 少都有啲唔會水嘅，所以我就費事煩啦。我今次落嘅定義就落翻 alkaline 度，所以最後你會見到嘅就係、除咗係會
除咗會將紅色嘅 limit paper 變成藍色之外，同埋當然啦，都係 set 導電啦。你見到佢哋啲所謂嘅 physical properties， 基本上同呢個 physical properties of X 係好相似㗎。導電一係完全一樣啦，跟住掂呢個 P K 即係掂呢個 limit paper 有咩顏色轉變，啱啱相反啦，其他係冇問題㗎啦。搞掂，跟住就開始入 chemical properties 啦。嗱 base 嘅 chemical properties， 嗱今次我強調嘅係 base 嘅 chemical properties， 即係我好介意究竟用唔用起水嘅。咁當然啦，一陣你會見到我冇好強調俾你知道，究竟我要 react 嘅 base 係邊一隻嘅 base， 係啦，我一陣冇好強調呢一個位嘅。咁好啦，講咗啲先啦。咁好啦，第一件事就係話。佢同 ammonium 之間嘅 reaction， 同 ammonium 之間 reaction 做乜啊？就係話原來發覺到啦，呢個 ammonium ions 啦，遇到隻 base 嘅話，會出翻 ammonia 啦，加水啦，再加 salt 嘅，得唔得 ？ammonium 加 base 會出翻 ammonia 加水再加 salt 嘅。咁點做法？我試用呢個做例子啊！我用呢個 ammonium chloride 出 calcium oxide 加鹽，就變成 ammonia 啦，加水啦，再加隻 salt 就只係剩翻 calcium chloride 啫。好啦，嗱你見到隻 base 咧，我今次特登揾隻 metal oxide 嚟嘅，嗰啲 metal oxide 係啦，即係話俾你知，今次呢一個 metal oxide、metal hydroxide 都得嘅。除咗 ammonia 自己唔得之外咧，其他都得嘅，得唔得？好，繼續，咁照 balance 翻啦，照 balance。留意呢條 reaction 係要加熱嘅。如果呢個 reaction 唔加熱嘅話咧，呢個 reaction 就唔發生，即係發生唔到㗎啦，係唔會發生㗎啦。OK， 提翻字啊！啱啱嗰啲咩 exit 啊嗰啲，我從來冇提過㗎，因為嗰啲係唔使嘅。但係呢一條係一定要加熱嘅。試過俾人講過㗎啦，有人話啊，如果呢個即係呢個 ammonium chloride 溝呢個 calcium chloride 溝呢個 calcium oxide 有冇反應？係冇嘅，答你去答冇，除非佢同你講 repeating 先至有，得唔得？提翻呢個位啦。第二個啦，呢一個 reaction 希望大家留意嘅。好啦，呢個 reaction 最特別嘅地方就在於，因為呢一個 reaction 一陣牽涉到做 salt， 即係 preparation of salt 嗰度嘅。咁希望大家留意翻啦，呢個 reaction 緊要㗎。咁緊要嘅地方就在於邊一度咧？就係呢個留意同 metal ions 之間嘅 reaction， 佢係牽涉 alkynes 嘅啫，得唔得？牽涉 alkynes 啫。即係話，今次我強調嘅係同 alkyne 之間嘅 reaction， 例如 sodium hydroxide、potassium hydroxide 都得，即係做 O2， 但係其他就唔得㗎啦。即係例如啱啱咩 calcium oxide 嗰啲就斷晒㗎啦，得唔得？或者間個 ammonia 都得。再留一個，係啦，同 ammonia 都得。咁即係應該會分開兩個嚟講嘅，同 hydroxide 之間嘅 reaction 先啦。好啦，但係喺未講個 reaction 之前。講翻俾大家知，究竟呢個 reaction 係點行嘅咧？咁樣好啦，假設我用呢個做例子，magnesium sulfate 遇到呢個 sodium hydroxide 會變成啲乜嘢咧？咁樣好啦，我假設用呢個做例子。好啦，原來係咁㗎。magnesium sulfate 本身係咁嘅 ，magnesium 本身係同緊 sulfate 一齊 ，sodium 本身同緊 hydroxide 一齊。但係當遇到水嘅時候，即係大家應該溶佢晒啲水㗎。溶晒啲水嘅時候 ，magnesium 就唔想同 sulfate 一齊啦，就想試下黐其他嘢。sodium 都一樣。好啦，當黐咗其他嘢之後，
如果黐咗個 part， 即係黐咗個 pairs 係可以唔溶起水嘅話咧，咁佢就會 precipitate 咗出嚟㗎啦。得唔得？所以 precipitate 咗出嚟㗎啦。咁你可能會問啦，究竟幾時先會 precipitate 咗出嚟咧？咁樣除咗 group 1嘅 hydroxide， 啱啱講話 group 1嘅 hydroxide 係溶㗎嘛，其他嘅嘢即係由呢個chemistry 嗰啲踩計啦，我特登唔叫 chemistry 嘅 magnesium 開始就一定出 precipitate 㗎啦。magnesium 開始出 magnesium 嘅 hydroxide 就開始會出新嘅 solid， 即係出翻隻 precipitate 㗎啦。如此類推 magnesium、aluminium、aluminium、zinc。跟住就到 iron 啦，如此類推，去到呢個 copper 都係咁做法嘅，去到 copper 都咁做法。OK， 好啦，咁會點咧？咁樣，我試下再舉埋其他例啊。如果 aluminium 嘅，例如咁啦。好啦，大家可能會唔明白點解今次我寫咁多條，一陣話俾大家知。今次真係同上次啱啱 Apple 講嘅有少少唔同。今次我特登寫晒啲 precipitate 嘅 possibilities 俾你睇嘅，費事大家唔計三無啦，應該夠啦嘛今次。好啦，好啦，嗱呢一度我想提幾樣嘢啫。嗱，色我唔擔心大家唔識寫㗎啦，你會大概見到一個幾特別嘅 friend 嘅，你會見到就係兩兜 AQ 嘅嘢最後會撞埋一齊，變成一嚿嘅 solid 同埋一堆嘅 AQ。總括嚟講就係你會見到。最後 overflow 大家會見到就係、假設 M 嘅二正啦，通常你會見到就係撞到兩粒 hydroxide 嘅話啦，之後就會變成 M， 之後再加10嘅倒帶嘅。例如 magnesium 啦，即係例如 magnesium 啦、鋅啦、lead 啦、Me 二正啦、copper 二正啦，都係呢一類嘅。咁當然啦 aluminium 就煩少少啦 ，aluminium 3正嚟㗎嘛，咁類似啫，都係咁做法。如果係 aluminium 嘅3正嘅話，就如果3個 hydroxide 就變成 aluminium hydroxide 啦。啫，得唔得？咁即係呢一條，無非就係好簡單嘅一條 general 嘅 ionic equation 啦，希望大家知一知啦。呢個第一件事，希望大家知道呢個 reaction with metal ions 本身有啲咩特別嘅地方，無非就係將個 ions 交換嘅啫，無非將個 ions 交換。好，第二件事就係話交換完之後都有佢嘅 oxidation 㗎，係啦，咁呢度係叫 oxidation 嘅。咁好啦。有乜嘢 oxidation 咧？咁留意翻啦。嗱，暫時呢一刻嘅話，你會見到呢4隻都係 white 嘅 precipitate， 呢4隻都係 white precipitate 嘅。magnesium、aluminium、鋅同埋呢個 lead 都係 white precipitate 嚟嘅。好啦，跟住第二隻嘅佢啦。Iron 2嘅都好正常嘅係 green precipitate。第三隻嘅佢，留意啦 ，Iron 3係 brown 嘅。呢度講一講先。Iron 3平時大家會覺得黃色咯咁樣，但係留意啦 ，Iron 3有時係啡色嘅，幾時係啡色？啱啱講過嘅 rustic 嘅 rust 係啡色嘅 ，Iron 3 oxide 掂水係，sorry，Iron 3 oxide 掂水係啡色 ，Iron 3 oxide 自己啡色，同埋最後一個就係 Iron 3 hydroxide 啡色，得唔得？3件事係啡色啫，其餘嘅情況之下，即係其餘嘅 Iron 3係黃色嘅。第4個就講落咗 copper 2hydroxide 啦 ，copper 2hydroxide 係藍色嘅。好啦，嗱呢一度如果已經搞到大家好頭暈嘅話咧，咁就要小心啦，因為呢一度只係開始嚟啫，仲有嘅就係第二件事，好似仲未講 redissolving test 呢個題目，係啦，咁 redissolving test 嘅話，咁點算咧？咁樣有啲嘢要留意嘅就係有呢度有1、2、3樣嘢都會 redissolving test 嘅 redissolving test 嘅 sodium hydroxide 係啦 redissolving test sodium hydroxide，咁有邊3隻啊？就係 aluminium 啦。鋅啦，同埋呢個 lead 嘅 aluminium 啦，3正本身做咗呢個 aluminium hydroxide 之後，再加多一個 OH 負，就會變成 aluminium OH 4負嘅，而呢個係 AQ。其他嘅都係咁做法，鋅嘅 hydroxide， 不過再加2個 OH 負就得啦。
會見到就係 resolving excess 嘅特別嘅地方就係、當出咗嗰隻新嘅 ion 之後，無論係 aluminium、鋅定係 lead 都係 OH 4嘅，係啦，都係出 OH 4嘅。咁大家留一留得。嗱咁當然啦，嗱去到呢一度仲有一 part 未講嘅，但係大家應該都感受到呢一課都幾多 reaction 下嘅，咁係正常㗎，因為呢一課係今年同舊年都好啦，都係出得第2多嘅一課嚟嘅，係啦。咁所以你自己有心理準備，係啦，第2多嘅一課嚟嘅，咁所以你自己有心理準備啦 ，OK， 係啦，啱咗啦 ，OK， 好啦，跟住啦，第二件事就係唔同呢個做 reaction 之後，咁其他點算啊？好啦，如果同 ammonia 做 reaction 嘅話，係咪有第二個玩法咧？呢個可以放心嘅。如果同 ammonia 做 reaction 嘅話，會唔會呢一度換到乜嘢咁樣咧？係唔會嘅。ammonia 因為本身都係會放 hydroxide， 所以本身如果跟翻 ionic equation， 強調係跟 ionic 啊，跟翻 ionic equation 咧係一樣嘅。即係例如呢個 aluminium 會遇翻 hydroxide， 要出翻 aluminium hydroxide 照做嘅啫。咁不過當然啦，大家都知道 ammonia 本身係一隻好渣嘅 base 嚟㗎嘛，放出嚟嘅 hydroxide 唔會多得去邊嘅啫，所以咁嘅時候就會慢好多㗎啦。不過條 ionic equation 係一樣嘅，得唔得？所以你見到 ammonia 嗰度係照寫跟翻 hydroxide 嘅 ionic equation 寫法就得㗎啦。我呢度要強調嘅咧就係講翻係 resolving excess 嗰下啫。如果係 resolving excess 嘅 ammonia 嘅話，會有邊隻咧咁樣？就係佢哋啦。放心，今次少一隻，少咗一隻咁大把，鋅係依然有㗎。鋅啱啱講咗話，鋅二正遇到呢個 hydroxide 會出到呢個鋅 hydroxide solid， 而鋅 hydroxide 留意佢 resolving excess 個樣啦，今次佢唔係加 hydroxide 啦，係加 ammonia 嘅。ammonia 就會趕咗兩粒 hydroxide 變成咗鋅黐呢個 H3 4二正，記住加翻 hydroxide 兩粒啊！同樣嘅事亦都發生喺呢一度。呢個係第一個例子，第二個嘅就係剩翻 copper 啦。當 copper 二正遇到呢個 hydroxide 嘅時候，當然出翻 copper hydroxide 啦。但係出咗 copper hydroxide 之後，就會遇到呢個4粒嘅 ammonia， 變成咁啫。留意啦，呢個都係4粒嘅 ammonia 趕走咗佢，再出翻兩粒 hydroxide， 見到都係黐嘅時候 ammonia 都係黐4粒上去嘅 ion 上面嘅。而留意個 ion 就變成咗正㗎啦，同啱啱調翻轉，啱啱係變成會係比較平靜。嗱咁基本上 acid base 嘅 reactions 咧完晒㗎，係嘛？關於 acid base 嘅 reactions 完晒㗎。咁即係話，假設如果你温書嘅時候，你想話有一倍嘅，咁你基本上温咗前面 A、B 已經夠㗎啦。咁當然啦，未完嘅，咁仲有啲呢一個開始就細 part 少少嘅嘢嚟嘅，係啦，咁啦，係啦。咁做乜咧？咁樣首先 pH 先啦 ，pH 大概知一知就係本身係咁計法嘅，4 H 正啫。嗱 ，H 正中括好意思即係代表 concentration 嘅意思，代表 concentration 嘅意思。平時你都可以咁寫㗎，應該講係 molarity 嘅意思，係啦。平時你寫 molarity of 乜乜物物嘅時候，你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嘅。例如，可能我想求molarity of 呢個 CH3COOH 都得，你可以咁寫㗎，人哋 understood 嘅。你想慳翻啲時間，就可以咁做嘅。OK， 好，繼續。咁而呢一個有乜特別咧？呢個 pH 嘅特別方法就係、嗱，你見到佢有好多 limitation 㗎。第一件事係只係得 H 正嘅啫，即係話你只係計 exit 嘅啫，即係暫時你呢一刻你只係識得計 exit 嘅東西。第二件事就係、仲要係 strong exit 先得嘅啫，因為如果你係 weak exit 嘅話，你知道有啲貨唔得咁多㗎嘛，所以就要留意翻呢個位啦。此其一。第二件事要小心嘅就係、放幾多粒嘅 H 正呢一個要小心啦，例如呢一個。第一個嗱，如果跟翻呢兩個計法嘅話，呢、個 pH 啦應該係負 log H 正嘅1啦，呢個 pH 啦負 log H 正啦，
不過留意翻，因為呢個係大 base 之餘仲係 strong acid 嚟嘅，即係要乘翻個2俾佢，最後都係負1啦。得唔得？提翻呢下啫，得唔得？純粹提一樣嘢就係 sulfur acid， 如果你要計 pH 嘅話，唔該乘翻個 2俾佢，得唔得？乘翻2俾佢啫。好啦 ，indicator 方面啦，咁嗱，基本上我哋要學嘅係兩隻 indicator，base orange 同埋 phenolphthalein 啦。咁我哋少講 limits 㗎啦 ，limits 基本上係純粹試一試係 acidic 啊定 alkaline 嘅啫，純粹試一試。但係如果你話想知道準少少嘅，即係想例如做 titration 嘅時候，斷估都唔會再用 limits 㗎啦。咁我哋會用呢兩隻啦。咁留意翻算字啦，尤其是 phenolphthalein 啦，保存咗。咁留意翻我哋個轉色嘅位啦。嗱，轉色嗰個位你應該知道啦。點為之要轉色？即係其實我想，即係題目會問你嘅就係 end point 嘅啫，係就問你 end point。咁點為之係轉色個位咧？咁我講咗簡單啲嘅 phenolphthalein 先啦。基本上佢得兩隻色嘅啫。佢得兩隻色嘅啫，就係 alkaline 同埋 pink 嘅。咁即係話，假設啦，假設如果而家有兜 sodium hydroxide 係咁滴落去一兜 acidic 嘅嘢度，咁直至到個 alkaline 多咗少少 slightly in excess 嘅話，咁照計就應該好明顯係 alkaline to pink 啦。調翻轉一樣嘅啫。假設而家兜 solution 一開頭 sodium hydroxide alkaline 嘅，又係咁滴啲 hydrochloric acid 落去，滴到啱啱到即係啱啱轉咗色嘅時，即係啱啱轉色嘅時候，斷估應該都係 pink to alkaline 嘅啫。用翻呢個位 ，OK 嘛？係啦，咁做法啫。我唯獨係想提嘅係提呢一個 mid orange 嘅啫。mid orange 有三隻色，紅色、橙色、黃色，三隻色有咩問題？我想講就係到佢轉色嗰下嘅啲轉法。但係假設得嘢本身一開就係 alkaline 嘅話，慢慢滴到變 acidic， 慢慢滴到變 acidic 喎，即係啦，慢慢 slightly acidic 啦，即係至少多咗一滴嘅時候 acidic 嘅時候，究竟佢轉色嘅時候轉到咩咧？咁記住係一開就 alkaline 啊嘛，即係黃色啦，黃色去橙色就係講下啦，就係講下嘅 end point 啦。而調翻轉，如果係由 acidic 慢慢滴翻 alkaline 嘅話，個 end point 係咩咧？就係紅色到橙色嘅。嗱，好強調嘅就係最後你答出嚟嘅答案，即係個 color change 最後嗰下都只係去到橙色嘅啫，永遠唔會係紅色變黃色或者黃色變紅色，一定冇呢件事發生嘅，得唔得？提翻呢一個位啫。我最後要見到嘅 end point 個位一定係最後要去到橙色嘅。最後一 part 即係最後一 part 細嘅 topic 啦。咁過埋呢一 part 之後就有翻大嘅 topic，就有翻 salt and neutralization 嗰 part 啦。咁呢度做乜咧？就係去到講緊 acid 同埋 alkaline 之間嘅強度嘅。咁好啦，強度地方好明顯啦。嗱，假設基本上個格式係咁做法嘅啫，就係話究竟呢一樣，即係如果係 what is a strong acid， 咁 it is a substance which 咁講法 in water 咁做法啫。好啦，咁做法咧 strong acid 嘅顧名思義梗係 completely 啦。樓下嗰集呢個就 completely 啦。weak acid 嘅就係 partial 嚟嘅啫。而 acid 就顧名思義加 ion 啦。嗱，我暫時 Q 咗 strong acid 嗰個定義先。嗱，如果係 strong acid 嘅話，咁就 it is a substance which is completely ionized water 啦，得唔得？點解咁講咧？嗱 ，completely 嘅意思即係顧名思義啦，即係話我而家用1 mol 嘅就放晒1 mol H 正出嚟嘅，或者如果我係1 mol 嘅話，我放2 mol H 正出嚟，例如好似 sulfur 嗰啲放足晒被釋出字黨嘅數目，就叫做 completely ionized 啦。咁我平時見開嘅有邊隻咧 ？HCl 一定係嘅 ，HNO3 都係嘅 ，H2SO4 都係一類嘅。而其他嘅 weak acid 就全部喺呢一度啦。個定義寫法一樣，都係本身 it is a substance which is
partially ionized in water。咁寫下啫。而 strong alkaline 同埋 strong weak alkaline 點寫法咧？咁樣 strong alkaline 嘅，咁首先係沉啲啦，沉啲熱嘅。但係我哋唔會講 ionized 㗎啦。點解咧？就因為啱啱我哋講嘅 H2H2O4 本身係 molecule 嚟嘅，並不是 ion。又唔係 iron 變成 iron 嘅話咧，我哋先會用 ionized 呢個字嘅啫。但係 sodium hydroxide 絕對係 iron 嚟㗎 ，sodium hydroxide 係 iron， 只不過係唔 mobile 啫。如果咁嘅時候有一個唔 mobile 嘅 iron 變成 mobile ions 嘅話，我哋會用呢一個字叫 dissociated 嘅。得，我哋會用 dissociate， 即係用 dissociate 呢個字嘅，咁加下 dissociated 啦。OK， 好，跟住啦，如果係 weak alkaline 嘅話，我補上嚟呢一度啊。weak alkaline 嘅話，基本上定義同啱啱嘅 weak acid 有啲似，都係 partial 嚟㗎啦，不過係 ionized 或者 dissociated 嘅意思啫。OK， 大家可能會唔明白究竟幾時會係 sodium， 幾時會係 strong alkaline， 幾時會係 weak alkaline 咧？所有嘅 group 1嘅東西 ，group 1嘅 oxide、group 1嘅 hydroxide 全部都係 strong alkaline 嘅 ，KOH 啦、NaOH 啦都係。但係 weak alkaline 咧就好顧名思義啦，全部其他。咁好啦，咁點樣去 determine 呢個 strength of acid 咧，或者 alkaline 咧？就靠呢一個啦，就靠 electrical conductivity， 靠導電嘅。咁個 result 好顧名思義啦。導電嘅話，通常都係有個燈膽㗎嘛。如果係一個 strong 嘅 acid 或者 strong alkaline 嘅話，咁佢本身會係着光好多嘅。但係如果係 weak acid 或者 weak alkaline 嘅話，就會暗好多嘅。翻返嚟呢一度啦，嗱，跟住最尾二嘅 part 就呢一度啦。嗱，尾二嘅一 part 留意啦，呢一 part 係幾大鑊下嘅，咁樣出 source 點做法？留意啦，出 source 嗰度，咁睇翻啦，就係話本身點樣 prepare 隻 source 啦，以前無論 MC 定朗都問過㗎啦，咁所以要留意翻究竟有啲咩特別嘅地方，係啦。咁要做例先，個 part 我諗大家應該識點樣砌。非常掂啦！我呢樣着重嘅反而係講點樣去 prepare 隻 sauce 先得。嗱，呢一 part 最緊要嘅地方就係問點樣去 prepare 隻 sauce。好啦，問題嚟啦，點 prepare 咧咁樣？嗱，大家基本上就諗住啊，應該是但砌啲 equation 應該 OK 啦咁樣，都跟埋一齊，好似正常咁喎咁樣，絕對唔係啊！嗱，本身係一個好 systematic 嘅一件事嚟嘅。你要做嘅就係第一樣嘢，問清楚自己溶唔溶起水先。隻 sauce 究竟溶唔溶起水咧？例如 PbSO4 一聽個名都知道唔溶起水㗎啦。咁唔溶起水有唔溶起水嘅做法，溶起水嘅有溶起水嘅 temperature， 得唔得？所以要小心防。好啦，點知道自己溶唔溶咧？咁樣第一件事講咗啲大路嗰啲先啦。所有嘅 group 1嘅嘢 ，ammonium 嘅嘢。nitrate 啦，甚至 nitrate 啦，都係用嘅，唔得。即係話，我唔理你知唔知嗰樣嘢係乜，總之而家可能係 sodium 嘅物品咁嘅法，你知道係 sodium 開始嘅，你都預咗佢一定係用㗎啦，得唔得？呢個最大嘅，最大為最收得最多嘅嘢㗎啦。Lactic acid 好煩㗎 ，Lactic acid 通常唔用嘅，除咗 nitrate 嘅啫。除咗 Lactic nitrate 之外，其他嘅 Lactic ion 全部都唔用起水嘅，得唔得？例如 Lactic chloride 唔用 ，Lactic sulfate 唔用，係啦。第三件事就係 carbonate 啦。carbonate 嘅除咗 group 1同埋 ammonium 之外，其他都唔用嘅，得唔得？其他都唔用嘅。嗱，呢三個包得最多㗎啦。假設如果你考試嘅時候唔記得嘅話，你基本上至少揸住呢三個。
基本上都可以搞到7成嘅，7成啦，係啦。仲有兩隻就係 chlorides 同埋剩翻 chlorides 同埋呢個 sulfates 嘅啫。chlorides 嘅話基本上好多時候都用嘅，唯獨係得呢三樣唔用嘅啫。silver chloride、silver bromide 同埋 silver iodide 係唔用嘅。仲有一隻講落咗 lead chloride 當然都唔用啦。sulfate 方面啦 ，sulfate 方面本身之前都識㗎啦 ，calcium sulfate 係出名唔用嘅 ，lead sulfate 都唔用嘅，不過而家加多一隻就係 barium sulfate 都唔用嘅。好啦，當如果我知道嗰樣嘢係 soluble 同埋 insoluble 嘅話，咁我就要知道好啦，個 reaction 點解有啲嘢都唔識啦。咁假設如果係 insoluble 個 source 嘅話，我究竟要點做個 reaction 咧？咁樣？好啦，假設而家只係揾隻 insoluble 嘅 source 做 reaction 啦，咁點做法？我假設我今日想 prepare 嘅，想 prepare 呢個 lead sulfate， 我個方法即係得一個啫，就係靠住呢個 precipitation reaction。對付呢啲，即係如果想做呢啲 insoluble 嘅 source 嘅話，只係得一個方法就係靠 precipitation reaction 嘅啫，冇㗎啦，得唔得？係得呢一個 reaction 啫，冇㗎啦。好，點做法？嗱，我會咁諗嘅，諗翻起佢條派嗰啲規條先。我要出 PbSO4， 斷管應該係要有 Pb 同埋 SO4 二號啊，係咪？斷管要有 Pb 同埋 SO4 二號。好啦，但係出咗呢個 PbSO4 之前，就想問啦，我知道嗰堆嘢要 Pb 二正同埋 SO4 二號，究竟個 Pb 二正要溶起水，呢個 compound 喺邊一度嚟咧？咁樣，第二次就係 sulfate 嗰個 compound 又會邊一度嚟咧？咁我不如試下諗翻起佢條再前少少嘅 chemical equation 先啦。斷邊係 Pb 嘅乜乜再加物嘅 sulfate， 就變成咗呢個 PbSO4。再加嚿嘢嘅嗱 ，Pb 因為即係得一隻溶嘅啫，所以冇辦法啦，你只可以配呢個 lead nitrate 嘅啫。sulfate 你可以乜都得，你揾隻最簡單嚟 sodium 咯 ，sodium sulfate 撞埋之後就變成呢個 PbSO4 再加 NaNO3， 咁就發啫，乘翻2俾佢，得唔得？乘翻2俾佢就變成咗一嚿咁嘅嘢啦。呢條就係你需要嘅 equation， 即係簡單啲嚟講，你去到最後考試嘅時候，你諗到嚟呢一度，但係呢度係諗㗎咋。諗嘅時候，你諗到嚟呢一度啦，終於可以話俾人知，你要將呢個，你要 prepare 呢個 PbSO4， 你就要 mix lead nitrate with sodium sulfate， 就去 produce 呢個 PbSO4 啦，唔得。嗱，有走盞位嘅，唯獨係走盞位就 sulfate 可以走盞嘅啫，係啦，你可以落 K2SO4 又得 ，K2SO4 又得，甚至 H2SO4 都得，係啦，總之係溶就得㗎啦，係啦，你甚至 magnesium sulfate 都得，冇所謂。咁但係當然啦 ，lead 我都係強調啦，唯一一隻 lead 係溶起水 compound 而你係學到嘅，只得 lead nitrate 啫，所以 lead 2嗰邊咧就冇掙扎㗎啦。OK， 好，出咗呢一嚿咁嘅嘢之後，呢個 solid 嚟㗎嘛，咁第二步要做嘅嗱，呢個係第一步要做啦，第二步要做嘅就好簡單啦，就係做 filter， 就 filtration 就得啦。做 filtration 啦。跟住再 dry 咗佢啦。係啦，一先 heater 啦，熄住啦。3步完啦。好，得啦嘛，得嘅話就去第二隻咯。如果溶起水嘅話又點做法咧？嗱，溶起水就複雜好多㗎啦。假設溶起水。我例如用呢個做例子，溶起水嘅話，我用呢個做例子，我揾呢個 calcium chloride 做例子啦。咁就有唔同嘅方法啦。calcium chloride 點做法啦？最簡單嘅，亦都係大家最直接地諗到嘅就係用 neutralization 嘅方法嚟做啦。CaOH2 加2個 HCl 變成 CaCl2 再加水。
當然你個 CaOH 都可以揾 CaO 都得，即係 calcium oxide 都得嘅，冇所謂。總之就 base 加 acid 就得啦。第二個方法有人會話啊，呢個好似 source 啫嘛 ，source 嘅話我咪揾呢個方法得唔得咧？呢個都得 ，metal 加 acid 出 source 定 hydrogen 都得嘅呢個。不過啦，呢度我要講定個限制俾大家知先。Method 2呢個方法咧有少少限制嘅，就係 sodium 同 potassium salt 係唔得嘅。即係例如你 NaCl 嘅話，即係假設啦，假設揾 NaCl，你就唔好懶醒諗住 Na 加 H2 變成 NaCl 加 H2 一定唔得。啱啱講咗原因啦，係啦，因為太 reaction 啫。OK， 咁所以 Method 2通常主要啲嘅，少用啲。咁所以 Method 1係最穩陣嘅啦。咁你自己預翻啦。好啦。但係當出咗呢一嚿嘢之後，有個問題㗎，因為呢個 solution 係 solution 嚟㗎，並不是 solid。你要令佢變翻做 solid 先得㗎。咁點算啊？第二步要做嘅呢一個第一步，或者你嘅第一步要做嘅，第二步要做嘅就要編咗佢啦。第二步你要做嘅就係 heat up 個 solution 去到 saturated solution， 係啦。希望大家仲記得咩叫 saturated solution 啦 ？saturated solution 即係話當 solution 係已經 hold 住 maximum amount of solutes， 呢個就叫saturated solution。跟住再 cool down 佢。留意係要慢慢 cool down 嘅，要慢慢 cool down。跟住就做翻啱啱講嘅嘢啦 ，filter 咗佢。再 dry 咗佢。OK， 好啦，咁完㗎啦呢 part， 係啦，咁但係佢知呢個位就夠㗎啦。咁都係嗰句啦，唔好諗住呢三個方法去 draw over， 絕對唔得。即係話你唔好諗住PbSO4 喎，咁咪 Pb 加 H2SO4 咯，咁樣即係 metal 加 acid 變 salt 加 hydrogen 咯，梗係唔得啦。啱啱講過啦 ，Pb 喺度 ，PbSO4 咁樣包住咗佢嘅話，即係話面層。先至 PbSO4 入邊絕對唔係 PbSO4 嚟嘅。我而家要 prepare 隻 salt 嗰嚿嘅 solid 一定係100%係我要嘅嘢，係啦呢樣嘢。所以咁嘅時候你就唔好諗住是但三個 reaction 是但做就算啦。OK，insoluble 嘅一定要用 precipitation，soluble 自然 precipitate 唔到啦。咁而 insoluble 亦都唔好諗住用 neutralization 或者出 metal 加 acid 嘅方法，都係做唔到100% pure 嘅 solid 嘅，所以唔好 draw over 啊。OK， 好，跟住就去到終於到最後一 part 啦。嗱，啱啱你見到我個 part short 係要做啦，雖然嗰度打粒星嘅，點解就咁打咧？一來除咗重要之外啦，即係你哋中性重要啦。第二就係你哋考 SBA 嘅時候，你知下年就要考 SBA 㗎啦。有兩樣嘢可以考你嘅。第一個最常考嘅就係呢一度 volumetric analysis， 即係點樣 prepare solution 啦，點樣去做 titration 啦，呢個最常考嘅。第二個都考得多嘅就係啱啱講嘅點樣 prepare 隻 salt 嗰個都緊要嘅，係啦。所以你自己留意翻呢兩 part，就算你考完試都唔好完全忘記晒佢啦，因為你中午上學期一翻到嚟即刻做 SBA 㗎啦，小心啊 ，OK， 好好啦，咁呢一度你要學3樣嘢啫。第一件事點樣 prepare， 即係點樣由一隻 solid 嘅 sample prepare 一隻 solution。第二就係點樣由一兜 concentrated 嘅 solution 慢慢溝稀佢變成大啲嘅 solution。第三件事梗係 titration 啦，得唔得？咁好啦，基本上呢一度啱啱講嘅頭兩樣嘢都係要寫 procedure 嘅，即係要寫 experimental steps 嘅。咁所以啲 steps 咧就唔該記啦。OK， 好啦，第一件事要講嘅就係、第一樣嘢我想做嘅就係今次開嘅 solid sample 先。好啦，我想做嘅就係、好啦，究竟要幾多嘅，即係我要開隻 solid， 即係要開兜 solution 嘅。而家咧250 cm 嘅 NaHCO3， 而係嚟自隻 solid sample 嘅。咁樣做法咧咁樣嗱，其實大家會覺得好簡單啫，磅咯，磅完之後溶咯，溶咗之後250 cm 完咁樣啦。咁差唔多啦，不過第一樣嘢就係想問大家。究竟要幾多咧？咁樣好啦，喺未
講任何 steps 之前，你大概都要知道究竟要幾多。好啦，呢個關於少少魔數事嘅。但我冇睇法，如果有人可以幫我計就好啦。咁樣好啦，咁樣啦。你見到 number of folds 啦 ，number of folds of 呢個 NaHCO3 就係用翻個 Fourier solution 乘翻個 molarity 0.1，再等於到呢個2.5乘10嘅負3點5嘅冇。跟住好啦，我要計翻個 mass of 呢個 NaHCO3 就係 mass 乘翻 molar mass， 最後等於幾多 ？OK， 咁大，睇先。即係嗰個 mass 係咁多嘅，0.21gram 啦。順便講埋先啦，即係平時如果你磅嘅時候唔需要太擔心個數字嘅，盡量近就 OK 㗎啦，盡量近係啦。好，繼續。咁最後我終於知道咗啦，哦，原來第一步要做嘅就係磅咗先，磅咗佢啦，呢個第一步。放完之後，大家就會知道你要溶咗佢。用嘅時候點溶法？留意下呢粒 solid 用嘅時候只可以咁溶法嘅啫。用嘅時候留意下，用嘅時候一開頭用嘅唔可以一開頭用晒250 cm3，用嘅時候用100就到啦。about 100啦 ，OK，about 100啦。咁點解多咗或者少咗有咩問題？少嘅唔得，即係你唔好諗住攞50 cm3去溶咁多 gram 嘅嘢，應該用唔晒嘅。太多你話落到200得唔得？都唔得喎，因為到200嘅時候，你之後有心理準備，可能要洗㗎嘛，係啦，所以都唔得嘅。所以揾到陣就用100就算啦。OK， 好啦，咁呢堆嘢就要 transfer 過去呢個。就要倒落去個 volumetric flask 度嘅，但係要留意啦，因為我睇下先因為咧一開頭用落100 cm³ of distilled water 嗰度咧，嗰兜嘢咧通常係 bitter 嚟嘅。如果 bitter 倒落去個 bitter 倒落去個 volumetric flask 度有咩問題咧 ？bitter 小麥口係大嘅 ，volumetric flask 本身係相對嘅有呢個口係細啲嘅，好容易倒瀉㗎。所以咁嘅時候就揾多嘢幫手。分度幫手，跟住倒完之後咁都差唔多啦。但係留意啦，因為個 bitter 係 high 咗少部分嘅，分濃都係 high 咗少部分嘅，咁點算啊？就要洗咗佢啦。跟住就倒埋嗰啲洗咗嘅東西落去個 volumetric flask 度，最後完啦，終於都要洗嘅都洗晒啦，但係可能個玻璃未啱啊嘛，就繼續加 distilled water 落去。Distilled water until the ministers reaches the graduation mark。好
好啦，留意咩叫 meniscus， 咩叫 graduation mark。meniscus 喺呢一個位，呢個 liquid surface 嗰個曲面啊，係啦，個 curved surface of the liquid。但我哋唔會咁樣叫嘅，我哋叫 meniscus 嘅。第二件事 graduation mark 係咩咧？就係個 volumetric flask 嗰度有條好幼嘅線掂住咗佢先睇嘅。係啦，最掂住咗佢啦，掂住咗佢先睇嘅。OK， 咁樣先係啦。OK， 掂住嘅，搞掂㗎啦。嗱，咁樣就完㗎啦，得唔得？嗱，大家可能會話唔係喎，我記得仲有一步嘅，即係要搖佢啊嗰幾步咧。嗱，嗰個係緊要嘅，但係用嘅時候先搖嘅啫。你 free 完即係你 trap 完之後係唔使特登搖佢嘅，得唔得？有冇問題？睇翻呢個位啫。第二種啦，第二種就係我而家想 prepare 一隻成點1 m 嘅210cm嘅 NaHCl3， 不過今次係嚟自一兜1 m 嘅 NaHCl3， 咁樣做法，咁都係一樣啦。我都係要做嘅就係想知道我要幾多，因為而家都 solution 嚟㗎嘛，我至少都想知道個 volume 係幾多先啦。咁所以我就會用 M1V1 over 等於 M2V2 嚟計啦。M 係個 molarity，V 係 volume， 咁做法啫。V1V1 可以係 M1V1 可以 initial 可以 final， 冇所謂，係冇所謂嘅，純粹呢個 ratio 嘅啫。V 你可以用 cm 都冇所謂。只要同翻 V2 係 consistent 就 OK 啦，即係話你 V1 係呢個250cm， 你 V2 都唔該用翻 cm 做單位。OK， 好啦，我而家試下做一次啦喎，0.1 250 1.0 V2 係幾多？最後 V2 應該計得25嘅。好啦，最後就會變成點咧？咁我跟住就開始要 transfer 個 solution 帶個 pipette 嘅咯喎 ，pipette 就會係用個 pipette 去做嘢啦。咁pipette本身係個可以動詞嚟嘅，咁啊pipette 25cm³啦 ，of 個 solution 啦，去到呢一個 volumetric flask 度啦。因為個pipette本身個嘴係仲幼過個呢個 volumetric flask 嘅，所以甚至今次連分流都唔使啦。跟住當然都係要洗嘢啦。不過今次唔係洗 bitter， 係洗pipette啫，唔使寫分流。最後，好啦，嗱啱啱我哋做咗咁多樣嘢，就無非想話俾你知道，我哋 prepare 嗰兜 solution 咧係知道咗 concentration 嘅啦。知道咗 concentration 嗰樣嘢咧，我哋會有個新嘅名安俾佢，就叫做 standard solution， 叫 standard solution。咁好啦，問題嚟啦，咁冇乜嘢啊。我用嚟啫，但我想強調一樣就係 sodium hydroxide 永遠都唔會係 standard 嘅，係啦，永遠都唔會 standard。點解啊？嗱，如果假設我即係咁樣講啦，話我而家開一兜 solution 係由 sodium hydroxide 嘅 solid 變成 sodium hydroxide 嘅 AQ， 其實係玩緊你㗎，係冇可能做到㗎。點解？因為首先 sodium hydroxide 係 deliquescent 嘅，嗱大家可能假設你唔識串 deliquescent 呢個字咧，你咪寫翻stop water vapor 咯。第二件事就係 element 本身係會同呢個 CO2 react 㗎嘛。咁呢兩個都死得㗎啦。如果咁嘅時候 sodium hydroxide 好地地吸到水，佢嘅 molarity 就會開始下降㗎啦。第二件事就係 sodium hydroxide 會同呢個 sodium hydroxide 同呢個 carbon dioxide 做 reaction 嘅話，咁會出到 sodium carbonate 㗎嘛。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 sodium hydroxide 個 mole 係越嚟越少嘅，所以咁嘅時候佢個 concentration 都係跌嘅。咁所以咁嘅時候 sodium hydroxide 永遠都唔會做一個 standard 嘅。不過大家可能話啦，唔係喎，我有時見過咩 standard 嘅 sodium hydroxide 嘅波，或者 standardized 嘅 sodium hydroxide 嘅波。點解咧？就因為 sodium hydroxide 可以做 standard 嘅原因係，當我而家可能有兜 solution， 我係唔知道佢，即係我唔知道佢 concentration， 可能佢話就話1 m 嘅 sodium hydroxide， 但可能佢吸水都唔知吸到邊度㗎啦。咁算咧，唯有做一次新嘅 titration，
去 determine 翻呢個 sodium hydroxide 嘅 concentration。例如可能揾隻真係我知道，即係知道佢個 mole， 知道佢 concentration 嘅 HCl， 去做一次新嘅 titration， 去知道去 determine 翻嗰一克嘅 sodium hydroxide 係幾多個 molarity， 先至再同嗰上 determine 嘅 sample 做 titration。咁做法嘅啫，咁嗰一刻係得嗰一刻㗎，嗰一刻嘅話佢就叫 standard 啦，但係只係限呢個嘅啫，其他都唔得㗎啦。OK， 好啦，去到最後嘅 titration 嗰度啦，我無非有兩樣嘢要注意嘅啫。第一樣就係我希望大家知道呢一個位，就如果我同你講 sodium hydroxide is titrated against hydrochloric acid， 究竟邊個擺上邊個擺下咧？咁樣至少知一知呢個位啊。如果當 sodium hydroxide is titrated against HCl 嘅話 ，HCl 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 HCl titrate 呢個 titrate sodium hydroxide 啦，佢滴落去 NaOH 度，所以就係 HCl 擺上面嘅 ，NaOH 擺下面嘅。咁呢個見到咩特別咧？就係 HCl 咧，你係知道佢係首先係知道 concentration 嘅。即係我哋啱啱嗰個 standard 嘅 solution 就上，即係通常擺上面嘅，通常擺上面。而 volume 係唔知嘅，咁就扣一聲叫 titration 條定義啦。樓下嘅就調翻轉啦，係知道 volume 嘅。點解知道 volume 咧？因為係靠個 pipette 運佢過去嘅。而樓下嘅咧就係當然係唔知道 concentration 啦，因為我連個 mole 都唔知。通常係咁 set 法嘅。通常係咁擠法嘅，除非佢突然間玩嘢啦，係啦，即係佢特登擺銀窿嘅都擺上面嘅話，咁唔會有顧客。第二件事要提嘅，等陣先頭先都係。好啦，做 titration 嘅時候，基本上我哋呢啲三組嘅 apparatus 啫 ，burette 即係上面裝住 HCl 嗰個，樓下嘅 chemical flask。同埋第三個就係 pipette 三樣嘢，我要提一樣嘢就係話，因為你要倒啲嘢落去嘅時候，你知道實用乜嘢嚟洗㗎嘛。第一樣就係三個嘢，無論點樣都好，都要用 distilled water 講一次先㗎啦，你都用 distilled water 講一次。第二次我要提翻嘅就係 pipette 同 burette 記住用翻個 chemical 洗咗先，冇倒落去。係啦，提翻呢個位。burette 因為講真啦，如果你就咁用水倒完之後就即刻倒你要倒嘅嘢嘅話，你呢個 concentration 咪唔準咯。得唔得？呢個提翻。pipette 一樣，因為 pipette 你要 transfer 啲20cl 過嚟呢一邊㗎嘛。嗱，所以咁嘅時候，嗰個都係個 concentration 要準嘅，所以要用水講完之後，就要用翻嗰隻嘅 solution 講翻一次，先好倒落嚟邊。但係唯獨一個 chemical flask 咧係唔需要係唔需要用呢個，唔需要揾翻嗰隻 chemical 嚟講嘅，因為你要知嘅係要知道佢嘅 mole， 並唔係知道佢嘅 concentration。如果你攞咗一嘢嘅時候，咁你咪夾硬加咗啲 sodium hydroxide 落去，咁就多咗啦喎，咁咪唔準咯。所以呢一個 chemical flask 一定使用 chemical 講嘅，得唔得？此其一。第二就係話，如果你 transfer 呢個volume， 即係 transfer 啲嘢擺一個 pipette 嘅話，啱啱我舉個例子係用咗25cm 嘅，但其實除咗有25cm 嘅 pipette 之外，可以有10，可以有5，總之係5嘅倍數都有㗎啦。所以唔需要擔心，可能佢今次考試嘅時候陰尾呢個位嘅時候，就冇諗住點解冇20cm 嘅咁樣，唔使擔心呢個位。OK， 就算係50個咧，都可以用50cm 嘅 pipette，都唔需要用25×2咁樣做法嘅，得唔得？提翻呢個位啫，有冇問題 ？OK 啊嘛，咁成 part acid base 都完晒啦，咁有問題嘅就問啦，冇問題嘅話咁就得啦。咁下晝嗰陣時應該就方科就應該唔使留低啦，因為方5就到佢哋寫落課嘅，就係咁樣啦。OK， 好，搞掂。